我哋離開麗江去瀘沽湖。算啦，影唔到啊！去咗瀘沽湖啦！好靚啊！下面呢個瀘沽湖，咁我哋咧就會坐呢啲船啊，就遊呢個瀘沽湖啦。好，而家我哋落船啦，坐藍色呢一艘。好啦，大家請入去啦。安全。哦，前面嗰度好多白色小花，花就叫水性楊花。前面呢個應該係我哋嘅神山啊，係嘛？係咯，應該係我冇記錯。瀘沽湖係中國三大深水湖，湖面海拔約2690米，水嘅深度都有過百米㗎。瀘沽湖聚集嘅少數民族係摩梭人，又稱係女兒國，以母系為主。而摩梭人稱瀘沽湖咧就為謝納米，意思係母親嘅湖，所以瀘沽湖對佢哋嚟講係生命同埋神聖。就喺呢個附近咧玩咗成個幾鐘啊！而家我哋咧就差唔多就回航噶啦，但係回航之前咧，我哋咧就要拍一拍啦，要睇一睇啦。呢個好出名嘅水性楊花。好靚啊！真啊！成棵啊咁樣嘅，啲後屈咁樣，近咧就唔太似喎。Are you ready? OK。我哋後面呢，遍地都係蒲公英，所以我哋摘咗啲出嚟咧，幫佢散播種子啊。高反啊！篝火晚會主要係跳甲初舞，摩梭話嘅意思係為美好嘅事跳舞。如果男方對女方有意思呢，咁佢哋就會響對方嘅手度勾3下嘅。如果女方都有意思嘅呢，就會回敬翻佢嘅。篝火呢，就係佢哋青年男女呢社交嘅一個嘅活動嚟嘅。嗱，前面呢，而家呢，我哋見到呢條橋啦，就係叫做走分橋啦。不過我哋咧就唔係響雲南嗰一邊，就係響四川呢一邊嘅走分橋啊，都係瀘沽湖嘅。因為瀘沽湖呢，就係橫跨2個省，就係呢個嘅雲南省同埋四川省。進入走分橋，摩梭人男不分女不嫁，真係一個幾特別嘅少數民族嚟㗎。望到呢一邊咧，一片咧都係一啲嘅濕地啦，有好多嘅蘆葦草啦。濕地咧係大自然嘅腎啊，而蘆葦草咧係呢一片腎嘅主要功臣嚟㗎。蘆葦咧有過濾沙泥、淨化水質、抑壓藍色嘅海草，亦都吸走過剩嘅氮、磷呢啲嘅污染物。原來蘆葦嘅嫩葉亦都係牛同羊最中意食嘅優良飼料嚟㗎，亦都為鳥類啦、魚同蝦提供咗棲息同埋繁衍嘅地方。日頭啊，嚟到虎跳峽啊！對面咧有棧道咧，嗰個位置咧係屬於雲南省啊。淨係聽啲聲嘅都知道好澎湃啊！真係要唱浪奔浪遊啊！萬里滔滔，江水永不休。頂住咗啲水咧，浪花四起啊！嗰度簡直。我哋咧終於行到呢個觀景台嘅觀景區棧道咧，近嘅尾部噶啦。咁我哋要折返噶啦，因為我哋咧連嗰隻老虎都已經折埋噶啦啊！
好，落到陣。充电降三高的可以了解一下了啊。而家呢個天氣咧，就真係咧好好啊！呢度我哋上到嚟哈巴雪山嘅觀景台，睇真啲先。而家咧嗰啲雲霧咧，雲已經吹開咗啦，散開咗啦。我哋好清晰咁樣就睇到咧呢個嘅哈巴雪山嘅容貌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咁大嘅塔咧，就係叫做塔中塔啦，係香格里拉嘅塔中塔啦。外塔咧高108米，而內部咧就包住原有33米高嘅平安吉祥塔啦。我哋而家咧響海拔咧大約3000多嘅位置啦，咁啊我哋慢慢行啊，因為行得急都有啲氣促啊。因為我哋咧行上去最大嗰個經輪嗰度，咁呢個叫龜山公園。呢個咧係世界最大嘅經輪，咁我哋咧就上到嚟呢個龜山公園，都好辛苦啊，因為海拔高啊，所以停咗好多站。呢個輪咧都係轉嘅。你睇下下面咧，好多人咧佢哋一齊咧喺度喐呢個巨輪嘅，喺度巨輪轉啊！我哋而家拍翻轉頭啊！呢個嘅龜山公園，但係呢度咧，呢個就叫做納帕海啦。咁佢咧有水嘅時候咧就叫做納帕海啦，冇水嘅時候咧。影下呢個帕納海先啦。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巴拉格中啦。我哋咧仍然係響香格里拉嗰度㗎嚇，巴拉格中。我哋今日咧會喺呢度咧停留咧5小時嘅，喺呢度玩啊。所以咧我哋就要帶定
氧氣啦、水啦、防曬啦、遮啦、帽啦，呢啲咧一定咧唔可以缺少嘅，因為今日咧都係陽光普照啊，呢度嗰個嘅紫外線就非常高啊。2日咋，一好天1-2日，即刻已經曬到黑掹掹啦。呢個就係火塔啦。我哋已經上到4200幾米㗎啦，咁嘅高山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就係後面呢一個咧就係話佛塔，呢一個就係佛塔。因為咧其實佢係一座山嘅，只不過佢嘅形狀咧就似佢哋嗰啲嘅白塔咁樣解，所以就話佢咧係一個佛塔嘅山。嚟到香巴拉佛塔，海拔4200米，有冇高反啊？所以我哋要 slow motion， 好似而家咁 slow motion， 好興奮啊！擺咗氧氣，一齊試下吸下先，吸下先，係嘛？舒服好多，勁多吸。我哋咧嚟到係金沙江呢一個嘅 Omega 型嘅 shape 嘅型啊！好，很快啊！拍得好。我哋嚟到呢個咧叫做松贊林寺啊，有小布達拉宮之稱嘅。因為咧而家咧都落緊大雨啊，所以我哋都係喺度到此一遊噶啦。旅行到尾聲啦，雖然我哋呢次旅行重點係香格里拉，不過最可惜都係最後一日，我哋睇唔到梅里雪山嘅日出。但係我哋都十分感恩，響10日裏面有4日係天晴。旅行啊嘛，都係嗰句啦，總係有少少遺憾。我哋喺呢間鋪頭咧，就終於食第3餐啦，但係咧火鍋就係試過2次啦。嗱，呢個咧仍然係有雞煲，咁啊有咩咧？有雞一定唔少得呢個菌啦，呢個菇類啦，咁啊仲有3款嘅菜。哇！老闆咧請我哋啊飲呢個嘅濃度40度嘅紹興酒係自己整嘅。哇！點啊？得唔得？好就係啦，啊！我唔試啦，我係最先嚟，我唔得。好彩啊！我哋今日咧就係最後一日咧，就喺呢個麗江，聽日就要翻香港啦。喺我哋啱啱食完晚飯咧，原來喺我哋食嘅鋪頭隔離咧，就俾我哋見到呢個玉龍雪山嘅真身啦！終於，多謝觀看，請留言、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